一家大細家庭遊首選韶關呢間溫泉度假區，水上樂園、溫泉、麻雀、泳道全部有齊。呢個就係將成座山頭剷平，使咗4個小目標打造出嚟，全新開業嘅龍泰雍山溫泉度假區啦。從深圳過嚟2-3個鐘頭就可以到達。唔單止有大型嘅水上樂園，長到600米嘅威尼斯泳道，仲有海戰主題嘅特色溫泉。接落嚟，堂仔會全方位講解呢度嘅食住玩，有興趣嘅朋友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先嚟講下大家最關心嘅住宿，一共分為別墅同主樓客房2種，都係沿住泳道而建。入住期間可以無限次暢玩威尼斯泳道。呢啲別墅加起身差唔多成80幾套啊！後院可以喺泳道度游水，仲有私家泡池同電動麻雀台。每一套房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全部配備完善，關鍵每一間房都有獨立嘅房卡。自己識加熱嘅智能馬桶，冬天非常友好。而且大家要記得報呢條線路，6人或者8人我哋會安排入住親水別墅房型，仲可以勁減50蚊每個人添。跟住落嚟講嘅呢間呢，就係我哋主樓嘅房型啦。嗱，呢邊呢就有個細嘅客廳。同埋我哋呢度呢，就係我哋2張床，一張床嘅話呢，就係1.35乘2米嘅。但係讓我驚喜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呢個溫泉泡池真係超級無敵大啊！喺呢邊食住玩一個手環全部搞掂，溫泉區同水世界都係互通嘅，有住超2萬尺嘅大型造浪池，浪頭打起身嚟真係好鬼猛啊！玩起身嚟特別過癮。呢度仲有各種嘅水上活動啦，同埋各種刺激好玩嘅滑道，大人細佬哥都係玩得好開心㗎。仲有呢度嘅海上主題溫泉係偏硅酸溫泉，有休閒嘅泳池、溶洞溫泉、鳥巢溫泉、水療溫泉，真係種類繁多啊！玩攰咗仲可以從溫泉中心出嚟，從右邊行就係全日式嘅餐廳，海鮮都一大盤咁樣嘅。啲三文魚師傅切起身片片都係厚切，仲有鐵板牛扒、法式羊扒、法式火腿、冬陰功肉骨茶、甜品蛋糕，仲有地道嘅特色美食。哇，咁多菜品一家人食起身點樣都翻本啦！